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樂語空間。你有冇試過覺得個人好似突然間灰晒，個身好似俾嚿大石壓住咁重？以前鍾意做嘅嘢，而家完全提唔起勁去做。如果你呢種感覺維持咗好一陣子，千祈唔好急住怪自己懶或者廢，因為你嘅心靈可能係患上咗一場重感冒。今日係我哋頻道第一條片，我想同大家傾下一個現代人最常見但又最容易俾人誤解嘅心理病——抑鬱症 （depression）。喺呢幾分鐘入邊，我哋試下將呢個咁沉重嘅話題輕輕咁拆解開嚟睇。首先，我哋要搞清楚一樣嘢：抑鬱症同唔開心係兩回事嚟嘅。我哋個個都會唔開心。失戀啦，考試肥佬啦，俾老細鬧啦，我哋會傷心，會喊，呢啲就好似個心擦傷咗咁，會痛。但係時間過咗，傷口會結焦，心情係會好返嘅。呢種情緒係有原因，亦都係暫時性嘅。但係抑鬱症就唔同啦，抑鬱症比較似係你個大腦輕咗機。想象下你個腦入邊有個快樂接收器，對於抑鬱症嘅朋友嚟講咧，呢個接收器壞咗。即係就算出面陽光普照，發生咗啲值得慶祝嘅事，佢哋個腦都收唔到快樂嘅信號。所以抑鬱症最核心嘅症狀，其實唔單止係傷心，而係喪失動力同埋失去快感 （anhedonia）。你會覺得對個世界冇晒好奇心，連起身刷牙都要用盡洪荒之力先做到。記住，唔係你唔想喐，而係你大腦啲化學物質失衡，搞到你喐唔到。如果你而家經歷緊我講嘅嘢，我好想同你講，其實你一啲都唔孤單。抑鬱症有時會被稱為心靈嘅重感冒，因為佢真係好普遍嘅。根據世界衛生組織 WHO 嘅數據，全球估計有成2.8億人患有抑鬱症。單單係香港，根據醫管局或者相關嘅調查，每100個人入面就有幾個可能有抑鬱或者焦慮嘅症狀。呢個病唔係少數人嘅專利，無論你有錢定冇錢，幾多歲，男定女，都有機會中招。佢係一個健康問題，並唔代表你失敗。承認自己病咗，其實一啲都唔羞家。講咗咁多症狀，最後我想帶出一個最重要嘅信息：抑鬱症係有得醫嘅。佢就好似糖尿病或者高血壓咁，係一種生理上嘅疾病。我哋唔會叫一個斷咗腳嘅人靠意志力企起身。同樣道理，我哋都唔應該要求抑鬱症患者自己諗通就得。透過食藥調節大腦分泌，加上心理輔導幫手梳理情緒，絕大部分嘅人都可以慢慢揾返對生活嘅掌控感。如果你喺條片入邊見到自己嘅影子，千祈唔好驚去求助，去揾精神科醫生或者臨床心理學家傾下，係你對自己最溫柔嘅表現。呢度係樂語空間，我哋希望陪伴你，等嗰啲懸住嘅不安，揾到一個可以安放嘅地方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覺得咁樣簡單嘅解說幫到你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like 呢條片，同埋 share 俾你關心嘅身邊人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